大家好，歡迎收睇古洞平台，我係 Conita 洪麗萍。又到週末啦，又同大家跟進下個大市啦。過去個禮拜咧，其實港股嘅表現咧都係反覆偏軟嘅，尤其是喺唔同嘅板塊裏面咧變化都好大。究竟嚟緊呢個禮拜個市有啲咩因素會影響咧？同埋板塊之間係咪繼續都輪動得咁快咧？咁一陣間咧都會同大家分析呢個話題。另外就係啲中資電訊股啦，原來就係因為咧增值稅嗰個因素，咁令到咧個股價過一段期間跌咗咁多。咁究竟股價係咪已經跌定咗咧？呢個時間我哋係咪應該個追揸股嘅策略係點樣咧？一陣間同大家講講。另外同樣啦，係受住呢個增值稅嘅影響，大家擔心呢樣嘢會唔會影響到啲遊戲啊，或者一啲電商平台啊咁。所以其實幾隻重磅嘅即係電商或者係呢個科網股咧，其實過一個禮拜都調整咗唔少嘅嚇。咁究竟係咪真係呢個因素繼續都會影響住咧？投資策略應該點咧？咁一陣間同大家咧講講。咁所以今個禮拜咧主要就集中咧同大家傾呢幾個話題。大家睇完之後咧就記住俾個 like 我啦，跟住咧就 share 俾你個朋友嚇。如果大家都仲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咧，記住撳埋下邊訂閱嗰個掣，以後你就可以定期咧收到我嘅影片噶啦。好啦，咁啊先同大家跟進翻個大市啦嚇。港股一個禮拜咧其實都係反覆偏軟嘅，恒生指數喺星期一咧低開嚇跌咗成600幾點，咁主要就因為咧特朗普提名咧沃習做呢個嚟緊下一屆嘅聯儲局主席，咁市場咧就擔心話嗰個減息嘅幅度唔係咁快啦咁所以金啊比特幣啊呢啲咧又出現一個大跌嚇，咁同時間咧亦都因為啲中資電訊股咁就一出咗一個公佈，就話咧佢哋要加嗰個增值稅嗰個問題，咁所以大家又擔心除咗增值稅喺呢個電訊股裏面，會唔會都會喺其他科技股裏面都會係咁咧咁所以科技股下跌咧，最主要就係拖累翻成個大市嘅。咁雖然你話其後咧見到有啲即係金融嘅股份咧做翻好啲啦，但係好明顯亦都睇到一啲真係升咗好多嘅股份，譬如一啲國際金融股咧，又開始咧有啲調整。其實睇到過去個禮拜咧，其實個板塊變動都比較快啊！啲金價跌啦，咁所以啲金股咧又開始咧係出現一個比較大嘅跌幅。譬如好似好多嗰啲黃金相關嘅股份咧，好多都跌咗8至9%嘅嚇。咁所以整體嚟講咧，除咗話指數嘅變動之外咧，板塊嘅變動咧都比較明顯。咁恒生指數成個禮拜嚟計咧係跌咗828點。即係話跌咗3%啦，收市係26,559點。咁科技指數跌幅比較大嚇，因為佢亦都係拖累住成個大市嘅表現啦。咁成個禮拜科指咧係跌咗6.5%，即係話收市咧去到5,346點嘅。好啦，咁嚟緊呢個禮拜咧，我諗港股咧都要留意住外圍啦，同埋內地嘅因素。咁外圍方面咧，主要就有一啲數據出嚟嘅，譬如話一啲零售數字啊、消費物價指數啊、生產物價指數。另外，本來喺星期三公佈嘅失業率同埋新增職位數字咧，就會押後到咧嚟緊呢個禮拜三咧先至公佈。咁呢啲數據我相信咧就唔影響到嚟緊聯儲局個議息嘅嚇，但係問題就係市場點樣去解讀呢啲數據嚇，同埋咧因為嚟緊都有幾個聯儲局嗰啲委員咧會喺唔同嘅場合講話，咁市場點去解讀佢哋嘅説話咧？咁呢個會影響住美股嘅走勢嚇，對港股都會有啲嘅影響喺度。咁但係另外美國咧啲重磅嘅業績啦已經公佈晒啦嚇，科技股方面咧嚟緊呢個禮拜就係 Cisco 啦就會公佈，其他嗰啲咧就可樂啊、麥當勞啊等呢啲傳統股嘅啫。咁相信嚇對呢個市場嘅影響相對細啲，因為上個禮拜其實就係啲科網股嘅業績影響住整體咧喺美國嗰方面嘅科技股嘅表現，對港股都有間接有啲影響喺度。至於你話內地方面咧，主要就係有幾個數據嚇，生產物價指數、消費物價指數同埋呢個貨幣供應嘅數字。不過要留意咧，因為咧嚟緊呢個禮拜咧，其實就係已經喺農曆新年前咧。基本上係最後一個交易日㗎啦嚇，因為跟住落去嗰個禮拜一咧，其實就係大除夕就半日市嘅，咁而且跟住咧亦都北水啦喺16號開始咧就會即係暫停嘛，即係因為嗰個假期嘅因素。咁究竟喺假期前嚇嚟緊呢個禮拜入市會唔會係冇咁積極咧？我相信投資者可能咧就會比較咧係即係審慎啲㗎啦，因為你大市由25,000上到28,000，咁而家落翻嚟咧26,000零，咁其實就係一個中間位置。咁所以我相信，如果你話冇乜特別嘅消息咧，可能大家如果見到就有啲板塊係升得多嘅，佢哋喺度套嚟嚇，咁高位套咗嚟之後，譬如有啲可能又係落後或者係已經有高位調整咗唔少嘅咧，咁嗰啲有啲資金買下喎，咁所以指數咧可
可能都係反反覆覆，但係對於個別嘅板塊方面咧，我覺得就繼續都係輪動。咁所以喺策略方面咧，大家都係可以留意翻，尤其是一啲冇咩特別嘅原因，或者係啲消息已經明朗化㗎啦。咁嗰啲股份有調整咁多咧，反為我覺得咧都無妨咧係可以考慮嚇。但係如果你話仲係一啲喺一個尷尬位嘅一啲板塊咧，我相信暫時就唔急於入市住啦。有啲人可能會睇就話，喂，會唔會舊年咧春節假期嗰段時間咧有個 dipset 突然間爆咗出嚟，咁啊令到咧喺呢個假期之後港股咪急升嘅嚇。咁但係今次又會唔會咧？咁我相信暫時咧呢樣嘢就真係好難估嘅啫嚇。你話但係會唔會因為有咁嘅因素，令到啲人咧喺呢段時間唔好搏啦，即係唔敢搏話做淡嚇。咁所以我覺得咧，亦都有一定嘅影響。到時如果萬一春晚嗰度有啲咩爆出嚟嚇，咁變咗咧個市會唔會升上去咧？咁所以我諗恆指咧呢個禮拜咧都會喺26,000啊、27,000啊呢啲位係上落嘅啫。好啦，跟住想提一提大家啦，因為嚟緊咧香港上市公司咧陸續會公布業績㗎啦，咁所以好多公司咧會進入一個靜默期。咩叫靜默期咧？就話因為如果你公布全年嘅業績嘅話咧，咁一般就會有咧2個月嘅靜默期，即係話如果你喺公布業績前嗰2個月咧，公司就唔可以進行回購。如果你作為高管啊或者大股東啦，亦都唔可以咧喺嗰段時間做啲買賣嘅嚇。咁所以而家嚟緊咧就係3月18號就係騰訊咧會公布業績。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佢喺1月16號開始咧已經見到咧佢停咗嗰個回購嘅動作㗎啦。我相信如果要進一步回購咧，佢就要等嗰個業績公佈完，即係話3月18號之後咧先至會可以回購。其實回購有咩影響咧？咁其實回購咧，我覺得就唔係話對個股價咧係會有一個刺激作用啊，或者係帶動上升嘅。反為咧就話，如果你個股價下跌嘅時間，因為如果公司都係要進行回購嘅咧，你變咗就多咗啲咁嘅買盤嘅支持，令到股價可能咧會有啲嘅即係支持喺度，但係就唔會話因為咁咧令到股價可以急升啊或者急跌嘅。咁所以都提一提啦，就話即係嚟緊，譬如好似1299友邦呢啲，亦都係回購得比較密嘅。咁所以變咗呢啲股份咧喺呢段時間咧，大家會睇到成交可以略為少咗啲。第二咧就個股價可能都會因為咁咧而有啲嘅影響喺度嚇。咁就喺呢度咧提提大家啦。但係騰訊咧其實咧佢好穩定嘅，佢過去咁多即係呢年咧都係佢每一日咧大概佢個回購個股數咧係大概咧係100萬多啲嚇，咁即係佔咧嗰個整體成交咧大概咧係1% 左右嚇，咁所以就相對穩定嘅。咁我諗而家呢段時間係就唔回購噶啦，要等到業績之後噶啦。咁啊呢度咧就提提大家嘅啫。好啦，跟住同大家跟進翻中資電信股啦嚇，因為3間中資電信公司咧，即係包括咗中移動啦、中國聯通同埋中國電信，就喺2月1號，即係上個星期日咧晚上就公布咗，就話咧根據財政部嗰個規定咧，咁就由2026年1月1號開始咧，佢哋提供嘅一啲電信，不論譬如喺境內用呢個固網啦，或者係移動啦，只要你係提供一啲流動服務或者係短信同埋寬頻嘅咧，咁呢啲業務你落得嘅收入咧，就過去咧就作為一個增值電信服務咁樣去計算嘅，稅率就係6%。咁但係而家咧就改為咧就變為咧係一個基礎電信業務咁樣去計嗰個增值稅。咁所以個稅率咧就會係9%。咁即係話咧呢啲嘅業務咧由呢個即係改變之後咧，咁就變咗要交多咗3% 嘅稅啦。咁好多而家初步嘅預期咧就話中國移動會因為咁咧而影響到佢每年嗰個盈利咧可能減少咗大概8至10%。咁而中國電信同埋中國聯通咧嗰個盈利咧就大概會減少12至到13%嚇。咁呢個咧就係初步嗰個市場嘅預計。咁究竟實際如果咁嘅話，譬如佢假設佢中國移動佢嗰個盈利係少咗10%，咁你發行股數不變噶嘛？咁即係話你嗰個每個盈利都會少咗10%嘅咯。咁同樣咧就話，如果個派息比率不變，即係話都係跟你個盈利去派70%俾你嘅話咧，咁其實咧個派息都會係少咗，你個息率係會少咗噶啦。咁但係實際係咪咁簡單咧？咁我自己覺得又未必嚇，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話公司如果面對住呢個稅嘅問題，咁佢哋會唔會喺成本控制方面可以做得好啲咧？或者會唔會喺其他方面提供更多嘅服務，令到佢哋個收入咧可以增加翻，可以抵消部分而家嗰個加稅個影響咧？咁我覺得唔出奇嚇，甚至乎會唔會喺政策方面咧，亦都可能會對啲電信企業咧有咩嘅幫助咧？咁所以我諗實際嘅影響咧，就未必話淨係我哋睇到嗰個即係加稅嗰個咁大嘅嚇。
但係如果我哋假設今次嘅因素影響之下，就算計埋佢減成本，令到佢哋整體嘅盈利係冇增長都好，咁如果按目前個派息比率計同埋咧事實上呢個幾嘅電訊股個股價跌咗好多，咁以呢個星期五嘅收市價計咧，咁其實中國移動個息率咧有6厘中國電信咧有6厘樓下未到6厘，咁而中國聯通咧有6厘樓上咁多6厘多少少，咁之後平均我哋當佢6厘啦。咁如果從呢個6厘嘅息率計，咁其實就有一定嘅吸引力喺度嘅。咁但係即係呢個我相信反為要留意翻之前咧，我哋一路講緊嘅咧就話，點解中國移動啲北水一路咁樣沽咧？咁我建議大家就話睇定啲先啦因為如果咁樣即係不斷係淨沽出嘅話咧，其實唔係咁尋常嘅。咁而家會唔會反映就係話其實北水沽咧已經係可能咧察覺到即係有啲政策可能咧係咪會對呢幾間電信公司不利？但係你如果同時睇翻啦，開始見到中國移動嗰個北水咧，開始已經係冇好似之前咁樣淨沽出噶啦，開始慢慢咧，我覺得穩定咁所以呢啲因素咧，慢慢可能喺個股價上面已經反映咗。咁所以我認為咧，就話喺咁多隻電信股裏面，既然啲消息終於明朗化啦，之前就唔知點解北水不斷沽，而家明朗化啦，反為我覺得咧呢個時間咧係可以值得吸納。咁但係如果咁多隻嚟計咧，我自己都偏向咧跌到落呢位咧，我自己就會揀翻隻中移動941咁呢度咧就俾大家參考一下啦。好啦，跟住同大家跟進幾隻火網股啦，包括咗騰訊、阿里巴巴同埋百度，佢哋嘅股價喺過一個禮拜咧，平均都跌咗成接近1成嘅咁當中最主要我諗都係2個因素啦。第一就係市場咧擔心就話幾間電信服務供應商佢哋嗰個 VAT 即係話嗰個增值稅嗰度咧係調高，會唔會對一啲譬如喺就係提供遊戲廣告呢啲互聯網平台公司佢哋個增值稅都同樣咧係調升咧咁？第二咧我諗就同咧而家嗰個即係新春個紅包個大戰咧係有啲關係嘅。咁先講翻，其實睇到嗰個電信方面電信嘅增值稅啦，究竟會唔會真係影響到咧？咁其實就係大家擔心就係如果真係話喺遊戲啦廣告嘅收入都可能會呢個增加嗰個即係增值稅咧，對佢個盈利係有影響嘅。咁但係甚至乎市場有啲講到咧就話唔係佢哋個增值稅咧可能會去到好似啲白酒咁樣增加去到咧32%。咁其實目前咧內地最新嗰個即係增值稅咧係分3個級別嘅啫，一個就係6%，一個9%，一個13%。咁32%嗰個咧係俾一啲譬如好白酒之類嘅一啲產品嘅啫。咁而新華社咧喺第日咧出咗個文章，亦都否認咗話唔係32%咁樣。咁大家唔放心，否認32%啫，咁係咪可能會唔會都係提高啊？不過唔係32%咁解嘅啫。咁所以令到股價咧似乎咧都仲係即係未能夠止跌。咁其實如果你睇翻咧佢篇文章裡面都有提到嘅，佢話遊戲啦同埋互聯網呢啲行業咧，其實都係重點支持嘅行業。咁所以目前嘅政策咧唔會咧就逆轉嘅。咁所以亦都唔適宜咧就話點樣去用一刀切嘅稅項嚟到去影響住。咁偏向嘅咧就話用一啲優化抵扣嘅方式嚟到去點樣去即係調整咁。咁即係意思咧，我相信就係話稅咧可能係會有加，亦都同時間咧可能有啲減，或者係有啲其他嘅收費去減。主要個目的咧就係做一啲優化嘅政策。咁即係但係究竟實際影響會係正面啦，還是係最終可能都係有負面影響咧？咁呢個就要逐個睇下究竟會唔會嚟緊有啲咩公佈啦。咁但係今次咧，我暫時覺得咧就話喺今次啲電信企業佢哋提高即係話提高嗰個增值稅方面咧，其實就同呢幾間咧遊戲同埋佢哋廣告等等，我覺得暫時咧就未有關係住嘅。但係個股價就已經係對呢樣嘢咧係比較負面嘅反應㗎啦。咁另一樣咧就係同嗰個新春放紅包有關啦嚇，因為而家進入咗呢個 AI 時代咧，咁今次咧市場就形容為咧就今次係一個 AI 新春紅包大戰。咁而咧騰訊咧亦都話咧會投放10億，咁然之後就派送呢啲紅包。咁但係咧一講之後咧，其實市場都好多唔同嘅傳聞啦。咁又話佢旗下嗰個元寶 App 咧，其實派咗之後咧，其實喺微信嗰度咧，似乎又揾唔到嘅喎。咁等等呢啲咁嘅傳聞咧，我相信都係一個消息嚟嘅啫。咁當然佢自己都否認咗啦。但係我相信咧，最緊要咧就反為就係大家同時間做呢樣嘢。
究竟係咪真係可以攞到個市場？咁如果你話目前計咧，我覺得究竟個成績係點樣咧？咁就言之尚早嘅嚇。咁所以我諗騰訊個股價咧就受住呢兩大因素影響。咁除咗呢兩大因素之外咧，咁因為亦都咧喺嚟緊佢3月公佈業績嘛，正話我都講過啦。咁佢咧就會喺咧而家呢個階段咧就冇進行呢個回購啦。咁因為冇回購咧，其實可能如果你個股價跌嘅時間咧，亦都令到咧係冇咗一啲即係回購嘅資金，令到股價咧就少咗啲承接嘅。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影響嚟嘅。因為其實騰訊每日都買成一球嚇100萬多啲嘅股份嘅回購嗰度，咁要等到喺業績後先至會再有回購啦。但係同時間見到咧北水咧就開始個動向係轉啦嚇，明顯嘅開始咧已經係呢個淨買入。尤其是星期5嗰日，佢淨買入個股數咧都多嘅，咁會唔會開始慢慢真係穩定翻呢？如果你睇翻騰訊個股價，由呢個1月中640蚊跌到落嚟最低差唔多540蚊，即係跌咗100蚊噶咯喎。但係而家由另一樣去睇就我睇到咧，佢今日即係個過去嗰幾日，佢跌嘅時間咧，佢個成交係多嘅。咁係呢個都係其實都反映就話個股價係咪真係未斷定咧？咁我覺得所以變咗，就算你見到星期5北水淨買入都好，我就會偏向咧，暫時都要睇定少少，睇下究竟咧佢個股價係咪真係斷定先嚇。最大機會就仲有機會咧係要再低少少咯。雖然你話騰訊咧唔係今年我同大家推介股份，但係你話短線好多人都會問究竟值唔值博？我諗如果你話530、540啲位，咁你作為一個短線，我覺得亦都值博嘅。咁呢個就睇下自己啱唔啱即係口味，或者係咪諗住一個短線嚟對做一個部署啦。咁至於阿里巴巴9988咧，其實佢同騰訊咧係差唔多。咁大家擔心嘅咧就話，究竟阿里巴巴旗下佢啲廣告收入啊，同埋喺互聯網提供嗰啲服務咧，會唔會都將來係納入到即係嗰個增加、提高個增值稅嗰個問題？咁但係因為目前咧係未有答案啦嚇。咁而咧個股價咧事實上亦都明顯地咧係因為呢個因素咧係拖低咗㗎啦。佢過一個禮拜成個禮拜嚟計咧，佢跌咗差唔多9%。咁但係其實另一樣咧，我諗就同嗰個即係新春送紅包係有關，因為阿里咧佢話會咧就會投入30億喺今次咧，即係喺一個春節個放紅包裏面。咁但係其實阿里因為佢早前咧已經係將佢自己簽名嗰個 Apps 咧整合晒㗎啦嘛，咁所以其實佢今次咧派紅包嘅時間咧就好用啦，啲人會覺得，因為你一派咗俾你，你跟住咧就可以喺同一個 Apps 裏面咧就去買奶茶啊，或者係買其他嘢，甚至乎訂機票啊等，咁你個紅包即時咧就喺嗰度咧扣數噶啦。咁但係會唔會又擔心到時呢個咁嘅情況又出現好似之前咁樣嚇，大家咧就即係亂咁買，咁又喺度咧，大家會令到咧大家做咗生意之後，其實有冇錢賺咧？咁我自己覺得有啲唔同嘅嚇。上次嗰啲咧係零元購，今次嗰啲係發紅包，發咗俾你之後咧，你只不過咧係有啲嘅即係優惠咁解，咁未至於話好似上次擔心。如果你係擔心上一次嚇大家喺度咧咁樣去爭嗰個即時配送嘅市場咧，我覺得又唔係好同。咁至於阿里巴巴佢今次掟30億各位喺呢個春節放紅包裏面咧，究竟能唔能夠真係攞到一啲即係新一批嘅流量？而呢啲流量對於佢整體喺嗰個業務嘅生態圈方面，特別係而家佢咧將成個簽文 Apps 已經整合晒啦嘛嚇，對佢喺呢方面會唔會有多啲嘅幫助咧？咁當然因為其實你阿里巴巴佢本身而家整合晒啦嚇，如果佢能夠咧，將啲客戶嘅黏性繼續留住喺度咧，咁變咗我諗佢個受惠程度係比較高嘅嚇，咁所以呢個都值得留意。但係阿里巴巴近期嘅股價咧同騰訊差唔多跌，不過咧佢個跌幅咧冇騰訊咁大，而且佢咧係升到上去170幾蚊，跟住咧就係落翻嚟而家150零蚊左右。咁所以我諗咧，如果真係未有貨嘅，會唔會考慮就係150蚊睇下會唔會守到，先至再考慮入市啦。至於百度咧，其實都係同樣啦嚇，受住正話我講過兩大因素，一個就係因為咧擔心個增值稅問題，第二咧就係擔心咧就話會唔會佢嗰個派送紅包方面又會掟好多錢落去咧，咁所以個股價其實咧喺過一個禮拜都跌咗差唔多1成嘅。咁但係其實百度咧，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因為百度咧其實佢投有金額5億，咁按佢自己本身個規模比例，咁當然啦就同呢個阿里巴巴30億梗係唔可以做同一個比較啦。但係其實百度咧，我諗除咗話即係而家廣告啊呢啲咁嘅收入之外，我哋睇即係百度今年咧最主要就係睇佢咧喺嗰個其他嘅業務方面，特別係無人駕駛
即係蘿蔔快跑啦，同埋佢而家已經打出咗海外市場啦，再加埋咧佢自己本身亦都我相信咧就係睇下時間問題啫，就幾時可以成功咧係分拆到佢嗰個芯片嘅業務，所以變咗佢其他嘅因素咧都仲係比較多，呢啲因素都仲係可以期待嘅。咁而另一個最主要咧就係啱啱最近就公布啦，就話咧會喺即係 up to 2028年底。咁就會咧係回購唔超過50億美金嘅股份，咁即係嚟緊咧陸續有一個回購嘅因素喺度。第二咧，亦都同時間咧就董事會咧就批准咗，就話咧第一次就採納一個股息嘅政策，咁即係話咧佢哋預計咧2026年咧就會首次咧係派發股息。咁呢個因素，呢兩個因素其實對股價嚟講都係正面嘅喎嚇。不過因為過去一個禮拜，其實個市場或者係整個科技股咧個表現都唔係咁理想，咁所以咧似乎市場對於消息嘅反應咧就冇乜太大嘅正面嘅回應啦。咁如果你睇嗰個股價咧，近期咧都係130啊至到160蚊左右呢啲位上落嘅嚇。咁我自己今年都推介過呢隻股份嘅。咁目前嚟計咧，我自己覺得，因為始終佢背後嘅因素嚇比較多元化啲，就唔會話真係淨係單因為本身嘅業務影響，咁所以仲可以期待就係佢正話分拆啊、派息啊等等啲因素啦嚇。當然你話呢啲股份咧，我哋唔係話好着重佢嗰個派息，但係佢能夠咧行出第一步，即係話宣布一個嚟緊會派息咧，咁第一我諗反映就佢哋自己對於現金流嗰個回流方面咧，都係有一定嘅信心，咁先至會咁樣做嘅啫。咁所以其實即係百度咧，我諗如果有貨繼續揸住先嚇，如果冇貨咧，其實佢調整嗰下咧，我自己覺得都可以考慮咧吸納。好啦，跟住就簡單同大家跟進翻幾隻國際嘅金融股，包括咗咧匯控啦，同埋渣打，另外仲有就係隻友邦保險1299嚇，因為呢幾隻股份咧，星期四、星期五嗰日咧，其實咧都開始見到係調整嘅。咁尤其是隻即係友邦嚇，咁我諗最主要就係因為咧，其實因為都市場上面係好明顯都有啲嘅板塊嘅輪動啦嚇，咁啲股份升咗咁多啦嚇，會唔會有啲資金或者係甚至乎北水喺呢個嚟緊假期前有啲可能套下現先咧？我諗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咧就係咧，因為而家講緊咧就咁多隻裡面咧。基本面暫時我覺得冇變嘅嚇，不過即係你話匯控喺嗰個關於私有化恒生嘅消息又完咗啦。咁目前咧就因為咧佢如果成功私有化恒生之後咧，咁佢嚟緊3季佢都唔會有回購喎，咁所以呢個都可能會令到股價咧會唔會少咗啲承接力咧？咁呢個都係值得大家呢個考慮。不過因為佢2月25號咧就會公布業績啦嚇，咁睇下究竟業績出嚟之後點樣啦。短期嚟講，我相信個股價可能會橫行一段時間。咁渣打咧其實就個股價咧雖然落翻嚟200蚊樓下嚇，但係其實佢個股價都相對於硬淨嘅。咁如果睇個估值咧，估值其實都係吸引嚇，唯一就係話佢個息率啊唔係好多啦。咁加上我諗市場咧其實都諗緊憧憬緊就係話，恒生既然退咗市啦，即係話私有化咗啦，咁究竟另一隻會唔會就係渣打可以替代到恒生成為恒生指數成分股咧？咁所以其實我諗股價近期咁樣一路上升咧，其實都可能係有啲咁嘅原因喺度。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嚇。但係究竟到時得唔得嚇？或者係如果入咗之後又點咧？咁呢個大家留意。反為我覺得渣打咧，佢本身嘅業務咧係不斷係改善，呢個係真嘅嚇。尤其是佢喺呢個東盟啦同埋新興市場嗰個業務嚇，咁呢個做得好。咁所以個股價我諗升咧，亦都係有個原因喺度。咁至於你話友邦咧，我諗大家暫時就要小心啲啦嚇，因為個股價咧由4月升到去最高嚇92蚊咧，升咗1倍嘅啦。咁而咧最近咧，你講緊話一個星期多啲，咁就由92蚊跌到落去83蚊。咁而當中咧，如果你話睇基本面咧，我自己覺得呢個股份基本面就好強嘅嚇。反為就係話，如果你睇翻佢過去一路以嚟個股價走勢咧，都係佢急升一輪咧，佢真係咧調整唔係咁短，佢一啲調整咧亦都可以調整得比較深。咁所以你話呢個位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咁急去撈底住。尤其是你見到咧 Capital Good 咧，佢最近都係一路減持緊，咁而咧最近就話佢減持到5% 樓下啦。咁所以佢嚟緊咧亦都唔需要公佈嚇，如果佢再減持嘅話都唔使公佈噶啦。咁所以究竟呢個位係咪咁快即係斷定咧？我自己又覺得咧極有機會咧，可能真係要落翻去80蚊樓下。咁啊，我咁要睇佢斷定到先至買啦。因為呢個股份真係，如果你睇翻佢過去嘅歷史嘅股價表現咧，就係大升一輪可以大跌一輪嚇。咁所以同基本面未必有關嚇。不過好多人可能趁住咁啊，就會呢個套下利啊。咁呢個係唔出奇。咁所以暫時嚟講，大家就只係適宜觀望住先啦。好啦，今個禮拜同大家傾到呢度先啦，下個禮拜再傾過啦，拜拜。